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件和田紙料，題材係三腳蛇。呢個係頭啦、手啦，兩隻手，隻腳呢就喺呢度搭住前面隻手。呢件由於瑕疵多，所以做咗啲石啊，即係表現咗隻三腳蛇喺嚿石上面。咁啲顏色攝咗入去呢，哇，襯到住。如果呢度係白呢，反而冇咁效果，冇咁靚。如果就係由於呢度嗰啲滲色滲咗入去裏面呢，係好似專登為呢樣嘢而設嘅。仲有再講個皮色，你即係個片段之後呢，有嗰啲原石個樣呢，或者即係做緊嘅過程中呢，你又可能認唔翻呢塊皮色。係啊，個密性玩家呢，佢可以將個黑抽梨呢變咗帶黃色啦，而家變咗黃黃地嘅抽梨皮。真係冇命，下面係正宗啦，帶黃嘅抽梨皮啦，都冇咁黃噶，都係深啲嘅。啊，佢可以玩到咁樣，未磨好啊，件嘢未磨好，仲有極大嘅進步空間，犀利，真係冇人能及啊！真係，你睇玩到咁樣，認呢個皮色真係認唔翻嚿石啊！認唔翻嚿石，好在手工我認到啫。